大家好，今日要介紹嘅一條就係設計獨一無二嘅，係我哋賢石屋設計嘅一條水晶手鏈啦。咁佢係咩嘢嚟咧？咁佢係淡水嘅珍珠喺度啦。咁中間夾雜一啲普通嘅飾物仔啦。咁有個款喺度，又晶瑩剔透，又 grand 少少啦，係啦，幾靚，係啦。好，咁呢條珍珠咧，珍珠嚟講有咩功效咧？珍珠咧就係可以穩定下啲焦躁嘅情緒，咁就幫你減輕翻，唔好咁心急嘅，係啦，同埋可以提升一啲自信啊、魅力啊咁樣嘅。咁咧都有話嘅，佢有一啲美容嘅養顏嘅功效啦，又可以促進下一啲新陳代謝咁樣嘅，仲可以定驚安神咁樣嘅，改善下啲睡眠嘅質素，係啦。咁呢條嚟講咧，又有少少款睇下啦，咁又有個功效戴翻咁樣嘅。咁大概就6.7mm 度啦，個珠係啦，咁上埋手俾大家望一望啦，係啦，咁你見男仔女仔都可以戴嘅，個款都幾靚嘅，唔錯嘅，最緊要係咩啊？獨一無二，唔會撞設計啊！好，呢個就係我哋賢石屋嘅 DIY 水晶手鏈啦，係啦，歡迎可以揾我哋訂製啦，好。麻煩大家啦，幫我 like 同 share 啦。咁想跟得貼啲嘅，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嘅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